咁當其時我哋喺電梯大堂踢波咧，近龍門嗰個位置啦，都係有人住噶嘛。係，同埋以前屋邨有個特色咧，係有鐵閘嘅。係，一定有啦。當你小朋友踢波嘅時候，踢到個鐵閘噶喎。係啊，咁你咧有個小朋友一唔小心一省到個鐵閘嘅時候，就咪砰一聲嘅。咁啊，你知啪一聲肯定會俾人出嚟鬧啦。係啊。當踢到人哋門嘅時候，就要即刻鬥快閃，要 before 嗰個人開門出嚟鬧你嘅時候，要鬥快閃啦，收咗你個波噶啦，變咗。梗係負責踢到散到人嗰個要執埋個波要走啦，係咪？咁突然之間咧，我諗起一樣嘢。係點啊？咁啊，細個新年嘅時候，咪通常都會去士多鋪可以買多樣嘢嘅，就係嗰啲嘅煙花仔。係。嗰啲煙花仔咧就係一條條長條形嘅，揸住喺個手度，點着咗佢咧，佢個頭就會噴一啲煙花出嚟。係咪類似我哋有陣時咧，即係生日咧，係好幼嗰啲嘅蠟燭，唔係蠟燭，但係你一點嘅時候好多嘢爆出嚟，係咪類似？但係勁啲少少類似，但係佢會喺個頭度噴一個嘢出嚟，噴出嚟，係咪叫花炮咧？嗰啲我唔知係咪叫花炮，係咪？哦，OK。嗰陣時咧，我就響即係你知我住屋 H 型嘅屋邨啊嘛，咁佢就響打橫電梯大堂嗰個位置，就對住出邊噴，即係對住街外嚟到發射。OK，因為我都住得高噶嘛，住係啊。咁咧好衰唔衰？唔知邊個小朋友咧點樣揸住嗰個炮發射嘅時候歪咗？哎呀！咁咪打橫向斜射咯，你知打橫係人哋屋企嚟噶嘛？係咯，佢一射嘅時候，咁就去人哋屋企個玻璃窗度。哎呀，係啦，咁啊當然又係嗰招啦，即刻走啦，即刻走啦。嗰陣時就恨阿媽點解唔殺多隻腳啦，係嘛？跑得快啲啊！